Hoài Bi Phi ạ. Bất覺呢間屋咧，我已經住咗係差不多兩年嘅時間啦。咁如果大家係有一直睇開我嘅片咧，都知道我呢一間屋咧買翻嚟之後咧，係自己做咗一個我覺得都算係一個大裝修嘅情況啦。咁究竟我花咗咁多時間同埋心機去到裝修呢一間屋，住咗兩年之後咧，究竟我自己有啲咩感想咧？咁我就好想拍條片同大家分享翻嘅，希望透過呢一條片咧，可以幫得到嚟緊需要裝修嘅大家啦。经过我自己好认真咁谂咗一个礼拜之后啦，咁我就列咗几样装修完之后我觉得非常之好嘅地方啦，同埋装修完之后我觉得非常之差嘅地方，亦都系强烈嘅唔建议大家如果装修嘅时候咧去做呢一啲嘢嘅。首先喺装修呢一间屋嘅过程入边咧，我觉得做得最好嘅决定咧就系换咗呢一个嘅全屋嘅地板，系啦，即系除咗厕所之外，其实我成屋嘅地板咧都系重新再铺过嘅，因为装修嗰阵涛叔叔净系得两个要求。咁换屋企嘅地板咧，就系佢其中一个嘅要求。咁所以咧，我就顺佢意啦。我记得收楼嗰阵咧，其实我见到嗰个原装嘅地板咧，其实我觉得个颜色啊，各样嘢其实都正正常常，冇乜问题啊，即系唔换又得。但系如果你真系好想换嘅话，咁都可以换嘅。咁所以咧，最终就决定系换晒呢一个嘅木纹嘅地砖，系啦。呢个地砖嘅颜色咧，其实都几好衬嘅。咁同埋咧，我中意佢嘅原因系因为咧，容易打理啦，容易清洁啦。一般嘅地砖咧，你冬天踩落地嘅时候咧，你系会觉得个地板会系冻噶，咁但系我哋呢一个地砖咧又唔会冻噶，即系你一年四季你踩落个地下，你都唔会觉得个地砖系特别冻嘅，咁所以我觉得都几好啊，而且嗰阵时换呢个地砖咧，其实我哋花嘅钱咧系都几抵嘅，我记得全屋换晒好似。都唔需要20,000蚊，咁我哋而家揀咗呢一个系欧洲砖嚟嘅，咁对比翻嗰阵时我哋睇嗰啲大陆砖咧，其实我哋呢一只嘅欧洲砖就唔系真系贵好多嘅，所以咧最后我哋就揀咗用呢一只嘅地砖啦。第二样我自己系好满意嘅地方咧，就系我屋企装修咧饭台后边呢一个嘅梳化位。噔噔，呢一个黄色嘅梳化位，呢个设计系我要求设计师去做嘅，整咗呢个位嚟坐咧，真系非常之好嘅。咁一嚟咧，我就唔需要另外去再买食饭灯啦；二嚟咧就系、是，譬如过时过节，譬如话啊，可能庆祝生日，可能庆祝圣诞节，呢一个嘅位咧都会系我一个小小嘅装饰位，然后可以坐喺度影下相啊咁样。另外咧，佢黄色呢两个嘅坐垫咧，其实佢系可以就咁掹出嚟嘅。咁如果話啊，可能日後我真係體驗咗呢個顏色，或者可能真係整到好污糟抹唔甩喎，咁點算咧？咁到時同裝修師傅講翻，佢應該就可以幫我咧重新訂過呢一個嘅坐墊，咁去換咗佢咯。第三樣我非常之滿意嘅地方咧，就係、是、我選擇咗屋企所有嘅櫃咧，都係度身訂造嘅櫃啊。咁我係冇任何嘅櫃係就咁現成買嘅，因為屋企始終唔係真係好大啊嘛。咁如果你買好多現成嘅櫃咧，咁可能收納上面咧佢就冇咁實用啦。咁我而家咧無論房啦、廳啦或者係廚房嗰啲櫃咧，我覺得佢全部都係設計得好實用，所以我係有非常非常之多嘅收納空間去到收埋曬我啲嘢，令到屋企咧係可以整齊啲嘅。咁其中咧我自己最中意嗰個櫃咧，就係、是、廚房入邊咧攞嚟放吸塵機嗰一個嘅雜櫃。嗰陣時設計師有問我話啊，你有啲乜嘢大型少少嘅電器係要收納嘅呢？咁跟住我就列咗幾樣，就譬如抽濕機啊、戴森嘅風扇啊、吸塵機咁樣啦。咁佢就幫我設計啲櫃嘅時候咧，就會諗埋啊呢一個櫃咧就可以放到嗰個抽濕機入去嘅，呢一個櫃咧就可以放到個吸塵機入去嘅。咁所以咧就呢啲嘅家電咧，我就全部可以有空間去到將佢哋收埋曬啦。咁另外廚房有樣嘢咧，我自己都係非常之滿意，亦都覺得大家屋企咧係真係要有呢一樣嘅家電嘅，無論你係搬新屋又好，或者你本身已經住落咗，你唔係要搬新屋都好，你都真係不妨考慮一下喺屋企添置一個洗碗碟機。咁呢一個洗碗碟機咧，其實我又覺得佢唔係真係特別嘅好用或者特別嘅唔好用啦，因為始終我人生第一部洗碗碟機就係佢啦，所以我喺冇比較嘅情況下咧，其實我係
講唔到佢究竟係有冇話特別好用嘅唔好用嘅。只不過我覺得咧喺屋企唔需要自己洗碗呢樣嘢咧，實在係太方便啦。咁所以如果可以的話咧，大家喺屋企咧都不妨添置一部洗碗碟機，咁就可以減少好多夫妻之間嘅摩擦啦，或者係同媽咪嘅一啲摩擦啦，咁成個屋企咧就會係和諧好多噶啦。另外一樣我覺得自己做得非常之啱嘅決定咧，就係將廁所入邊嘅企缸咧轉咗做浴缸。咁大家都知道香港嘅環境啦，屋企有浴缸呢樣嘢係都有少少奢侈嘅，對普通人嚟講。但係嗰陣買樓咧，我就同涛叔叔講咗，如果到時新屋許可的話咧，我好希望廁所嗰度咧係可以裝到一個浴缸攞嚟浸浴嘅。咁但係裝完之後咧，其實我自己咧都係絕少用到，因為身為一個媽媽嚟講咧，其實基本上喺屋企做任何嘢咧，你都係要真係好快、好快、好快咁樣完成，然後去陪啲小朋友嘅。咁所以咧就我自己就好少用到啦。咁但係我都覺得轉咗浴缸呢一個決定係非常之好嘅，因為咧而家佢哋每晚沖涼咧，佢哋都係兩兄弟可以一齊入去個浴缸入邊沖啦，咁一齊沖涼。沖完涼之後咧，開少少水，佢哋可以一齊喺度玩一陣水，咁就即係佢哋每日其中一個嘅遊戲時間就係喺浴缸入邊玩啦。所以呢個浴缸喺我哋屋企咧係非常非常之實用嘅。第六樣我覺得非常之正嘅東西咧，就係喺客廳嗰度咧裝咗呢一個嘅風扇燈。因為我屋企係向住正南方啦，咁所以咧就冬天唔會特別好凍，夏天亦都唔會特別非常非常之熱啦。有陣時可能覺得熱熱地，但係又感覺唔需要去到開冷氣嘅時候咧，其實咧我就會係開著呢一部嘅風扇。開著咗之後咧，咁我客廳同埋飯廳咧都會係有嗰個涼爽嘅感覺，咁就可以慳翻唔使成日開冷氣啦。如果大家咧係真係要裝修，或者可能屋企咧想換嗰一盞客廳或者飯廳嘅燈嘅話咧，不妨咧都可以考慮下裝呢一個嘅風扇燈。不過嗰陣我聽裝修師傅講，風扇燈咧係好難裝嘅，咁所以就可能裝嘅時候都要問清楚咯。最後一樣我覺得做得好好嘅決定就係屋企咧冇要到呢一個電視機櫃。好多時大家都覺得客廳就算唔需要有茶几，都一定要有個電視機櫃喺個電視下面噶嘛。咁但係嗰陣時我就諗到，如果我有個電視機櫃咧 ，BBS 咧玩嘅時候都多咗個風險。譬如佢哋中意可能開下櫃門啊，或者如果你個電視唔啤上牆，就咁放喺嗰個櫃上面嘅話咧，佢哋都有機會可以去擁下佢啊，即係會有一啲嘅危險性喺度啦。咁所以我嗰陣時就同兔叔叔講，我想唔要電視機櫃啦。咁就佢都同意嘅。咁所以最終我哋就冇裝到電視機櫃。咁我而家個電視咧就咁整咗上墙，然后咧就系一幅墙咁样啦，就好干净嘅设计啦。只不过咧嗰个下边嘅墙身咧就唔系咁干净啦，因为始终佢哋都小朋友都系会周围搞搞震，所以屋企啲墙咧都系有佢哋唔少嘅战绩留低咗嘅。讲完几样我自己觉得好欣赏嘅地方之后咧，就讲翻几样我觉得系后悔做咗嘅装修啦，或者系一啲嘅家私啦，我系后悔添置咗佢哋嘅。第一样我系最最最后悔去做嘅嘢咧，就系装即系全屋嘅窗啦，装蜂巢帘啊，好似个名。当时设计师建议我哋用呢一个帘嘅原因咧，就系佢个外观唔错啦，同埋用起上嚟都方便嘅。咁我哋嗰阵时就相信设计师嘅专业意见，所以咧就装咗呢一个嘅帘啦。但喺香港订呢一个帘咧，嗰个价钱系绝对唔平嘅，即系一定系贵过你全屋装窗帘啦。咁点解我会咁唔中意佢呢？首先因为佢系非常之容易烂嘅。咁我房入面嗰一幅帘咧，其实已经系断过两次噶啦，而且用落咧，我同涛叔叔都唔觉得佢系真系有几方便啦。咁所以就如果重新可以拣多次嘅话咧，我哋两个咧都系一定唔会揀用呢一个嘅蜂巢帘嘅。第二样咧，我系非常非常之后悔做嘅决定就系，我决定咗买呢一个布嘅 sofa， 只能够讲我睇少咗 BBS 嘅破坏力啦。佢哋咧真系得闲就会将啲颜色油下落去啊，或者坐喺 sofa 饮嘢嘅时候咧就倒泻啦，即系有好多嘅意外发生啦。咁所以就如果用皮 sofa 嘅话咧，咁清洁上面咧就应该会系好少少啦，即系点都会比布 sofa 好少少啦。我相信结果就而家后悔啦。咁但系就如果重新拣一次嘅话，我系绝对唔会拣
用布梳化的，除非啲小朋友真的大过啲啦，我想可能他哋有翻七岁以上用布梳化，我就会放心很多啦。跟住仲有一样家私咧，我系非常非常之后悔要买咗佢翻嚟嘅，就系后边呢一张嘅食饭台。咁呢一张食饭台咧系兔叔叔坚持要买嘅。嗰阵时我话不如平平地买张 IKEA 嗰一啲咪算咯。咁但系佢又话呢一张台佢觉得好靓啊，好中意啊，睇过之后又念念不忘啊，咁所以就好啦，你买啦，咁就买咗佢翻嚟啦。嗰阵买食饭台咧，我只有一个要求，就系希望嗰张台可以伸缩嘅。咁所以就我哋系拣有伸缩嘅食饭台啦。咁点解我会咁唔中意佢咧？首先就系因为佢嗰个木纹咧，佢系有啲凹凸嗰啲悭纹，你摸上面咧，佢已经系少少凹凹凸凸嘅一啲啦。跟住你就清洁方面系有难度嘅。咁最麻烦嘅地方就系因为佢呢一个伸缩台咧，佢嗰个伸缩嘅位置啊，就喺张台嘅中间。有一条好大嘅罅位，就正正系因为有呢一条罅啦，咁所以咧成日都会有一啲食物啦，会系跌咗入去啦，或者可能 BBS 食饭嘅时候，佢倒泻咗杯水，咁佢就会直接喺呢一条罅嗰度咧就滴晒落去个地下噶啦。有得最后一样我自己好后悔嘅装修设计咧，就系厨房入边嗰个白色嘅无缝石台面。嗰时拣物料嗰阵咧，就设计师就同我解释啊，有几种嘅材料系可以做呢一个嘅厨房台面嘅，咁就无缝石做出嚟嗰个效果系最靓嘅，系啦。咁我相信如果唔系拣白色嘅话，其实冇咁大件事嘅。咁经过呢两年嘅使用之后咧，咁我而家呢一个厨房个台面就有一啲系去唔到嘅跡啦，或者一啲嘅印啦喺度啦。咁嗰時設計師就冇同我解釋咁多，話可能邊一隻嘅物料會係比較襟污糟，比較容易清潔或者易打理，冇咁食色，各樣佢哋就冇講咁多。可能佢哋唔係專做廚房嗰一 part 啦，咁所以都冇特別去咁樣解釋啦。咁我覺得最大嘅原因都係因為我揀咗唔白色啦，咁所以當有污跡嘅時候就會比較顯眼啦。所以如果大家要揀櫥櫃台面嘅物料嘅時候咧，就真係要特別特別去留意呢一樣嘢啦。假設你真係好鍾情用無縫石嘅話咧，亦都真係盡量避開，唔好用白色啦。以上呢一啲咧就係我自己住咗呢間屋兩年之後嘅少少感想啦。咁希望大家睇完呢條片咧，都對你哋喺屋企嘅裝修啦，或者可能買家私啊各樣嘢方面咧，係有少少嘅幫助啦。咁今條片就係咁多先，嚟緊 Facebook、IG 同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